Hello，大家好，我係 MC Sir 啊。我相信呢係原有、用去、餘下等等呢啲字眼呢，喺我哋小學一年級嘅應用題經常會遇到。咁但係我哋好多時咧都會俾佢搞亂晒，亦都唔知究竟應該點樣做。原來呢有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大家學識咗之後呢，以後遇到呢類問題呢，都會能夠好輕鬆處理到嘅。原來佢背後呢係隱藏咗一個我哋一定要知嘅數學概念。呢個數學概念咧就係講緊全部、部分同埋另一部分啦。咁講落好似好抽象，係咪？唔需要擔心。大家見唔見到呢個熒光幕上高有個電池？咁呢個電池大家唔陌生啦，係咪？喺iPhone 或者 iPad 都經常會見到啦。原來呢個電池咧就已經解釋到咩係全部、咩係部分同埋另一部分咯。好，我哋睇呢嚿電池，佢原本有幾多格啊？原本有4格電，所以呢個就原有啦，即係全嚿電有嘅電量係咪？用下用咗咯，即係用去咗1格電係咪？咁剩低幾多格電啊？剩低就係3格電，所以其實全部就係成嚿電咯，用去就係用咗一部分，餘下就係講緊另一部分。所以只要我哋望到呢啲題目，識得分辨邊一度係全部，邊一度係部分，邊一度係另一部分，咁就好容易噶啦。點解咁樣講呢？我舉個例子，我將呢嚿電用一條線去代表，咁好自然呢，呢度就係全部啦，係咪？咁用咗部分嘅電，我將嚿電分開2部分啦，其中一部分就係用咗噶啦，剩低另一部分就係餘下嘅，係咪同嚿電嗰個顯示好相似呢？OK。咁跟住落嚟，我哋點樣去做呢？睇住啦，全部、部分同另一部分呢，其實呢3個呢有一個好緊密嘅關係嘅，喺條線度大家都會見到噶啦。我哋睇下呢一部分再加另一部分，係咪就等於全部啊？所以我哋見到第一個關係就係部分加另一部分就等於全部。OK。即係話，如果題目想問你全部有幾多或者原有幾多嘅時候，我哋只要知道用去嘅部分加剩低嘅部分就等於原本有嘅部分啦，係咪？OK。咁調翻轉又點樣講呢？睇住咯，全部就係咁多啦，係咪？但係如果減走咗一部分，咁剩低係咪得翻另一部分啊？所以我哋有另一個數學概念，我哋會知道嘅就係全部減部分就會等於另一部分。OK，咁我哋知道咗呢兩個概念之後呢，咁我哋睇下點樣可以應用喺我哋嘅題目上高咯。嗱，舉個例，家樂有65蚊，梓潼有72蚊，佢哋合資即係夾埋一齊啦，購買一個售120蚊嘅生日禮物之後呢，佢問2個人仲剩翻幾多錢啊？係咪 ？OK， 佢問還餘下多少？呢即係有餘下啦。咁我哋即刻見到諗到有呢幅圖出嚟，係咪？有一部分、另一部分同全部。OK， 咁我哋試下揾翻啲資料出嚟先。我哋去解題呢，記住我哋係集中睇個問題喺邊度。個問題係問還餘下多少？咁喺幅圖裏邊部分係剩低餘下，即係代表餘下呢？答案就係呢部分啦，係咪？當我哋知道呢度就係還餘下幾多，即係我哋要求呢一部分。咁我哋要求呢部分係咪就揾翻全部同埋部分嘅資料就求到還餘下幾多呢？咁我哋揾下咯，究竟全部有幾多呢？係咪65蚊？唔係啊，留意翻，見唔見到個重點係佢哋合資啊？即係唔單止要計家樂嘅錢，仲要計埋梓潼嘅錢，所以全部嘅錢係有65加72蚊。OK， 跟住之後呢部分我攞嚟做咩噶？係用咗噶，係咪啊？用咗幾多錢啊？用咗120蚊。OK， 當我哋填完呢啲資料之後，咁我哋就好清楚知道剩低點樣計啊。OK， 因為我哋記得呢個係咪求緊另一部分啊？OK， 我哋全部減部分咪等於另一部分咯。OK， 咁我哋代入翻啲資料落去咯，全部就係65加72。減去部分，即係120，就等於剩低嘅部分啦。係咪相當簡單呢？ OK， 咁我哋記住呢，
其實呢，喺個題目裏邊呢，我哋要留意翻重要嘅字眼。喺呢個題目裏邊有幾個重要嘅字眼。第一個就係佢哋合資咗幾多，因為我哋知道佢哋合資呢，就即係等於成嚿電，即係原本有幾多錢，係咪？另一個重要嘅字眼呢，就係購買，購買即係用咗咁解啦。OK，而第三個字眼就係還餘下幾多錢。當我哋知道呢三個重要嘅字眼，揾翻相對應嘅數字呢，咁個問題就迎刃而解噶啦。咁啊，所以呢個圖呢，大家記住呢嚿電，成嚿電有幾多，用去嘅部分同埋餘下嘅部分，點樣知道原本有幾多格電啊？用去嘅電加剩低嘅電，咪等於全嚿電咯。調翻轉，全嚿電減去用去嘅電，就等於餘下嘅電啦。好，接住落嚟呢，有兩條題目，大家可以試下做。做嘅時候，我想大家呢，先唔好咁急去計數。OK，可以試下引用翻呢幅圖，將相關嘅資料擺翻入去，跟住用翻我哋頭先學過嘅兩個概念，睇下可唔可以揾到個答案。OK， 好啦，今日分享到呢度，咁啊，下次再有其他題目呢，會再同大家分享嘅，再見。